apologize for not uploading yesterday. I wasn't really feeling good. So anyways, so 我就諗緊有咩書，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即係中文嘅書嘅，咁我就睇一個書，佢個名叫《第7日》by 余華 and 呢個書咧，我覺得比較容易睇。It's first off like 佢有啲即係有啲即係好容易啲明白，即係佢冇文言文㗎啦。第一喺入邊，第二就可以學到好多新嘅字啦，有啲新字啦 ，and then 生詞啦，即係 and then 仲有就係佢比較 deep 咯，因為第7日咧就係佢係講緊頭七嘅。咁如果你知道即係我哋啲傳統嗰度，即係第7日頭七係咩意思？咁呢個就係即係呢個講係呢個主角嘅成個過程，之後佢一路上見到佢離開咗嗰啲親人啦，佢自己個爹哋啊，同埋佢以前嘅女朋友啊，即係好多即係關於佢呢個主角嘅人生，即係第7日係 you know 係點樣嘅。咁呢個就比較即係如果你中意讀即係有啲可以 think about life 嘅有啲嘢嘅咧，就可以讀下呢個啦。咁呢個第二個本書咧就係我比較中意即係like 小説 style，兩個都係小説，不過呢個咧就比較 like it's fiction and it's by 南派三叔，或好多人都叫佢三叔嘅。咁呢個真係話嚟有一個劇集就可以睇，係 about 呢個書嘅。咁呢個即係南派就是三叔呢，佢咧就整咗好多即係喺呢個世界呢個 book 嘅世界有好多嚟古仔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係 mainly focus on 張起靈。即係如果你知道呢個 story 咧，即係呢個本書嘅嗰個 world 咧，你就知道我係講邊個張起靈。咁我就好中意呢本書，劇集就 OK， 不過我覺得我中意書多啲咯。咁係咯，咁呢個就好好睇嘅呢本書就。咁我想俾你睇下入邊好靚㗎 ，OK，so 即係我都即係我做 video 都講過，佢呢個封面係咁樣嘅，好靚嘅。Yeah，so 你想睇中文嘅書，即係比較冇咁難，即係冇文言文啊，比較 close to 即係而家啲人講嗰啲 way 嘅，咁就即係啱開始咁當然有好多好 classical 嘅，比如《三國演義》啊、《西遊記》啊，即係如果你睇《西遊記》嘅劇集，你就可能對《西遊記》嗰個書有興趣。我好多劇集都你睇咧，都係 based off of 一個小説嘅。咁 for example 即係 like神雕俠侶啊，即係嗰啲書都可以睇下。And then 係咯，咁我就覺得呢啲書都可以睇下。咁如果你即係對即係想學中文嘅，即係好多唔同嘅劇集都可以揾佢中文嘅，即係嗰個佢嗰個書啦，即係個小説。咁當然好多人都有 translate into 英文嘅，但我覺得你想學下就練習下就可以睇下嗰啲唔同嘅劇集啲小説。